Hello，大家好。咁李小姐今集又帶大家嚟睇啲靚嘢啦。咁呢個居屋單位點靚法呢？380尺，點做3房啊？點做4張床啊？咁我哋可以喺依家我企緊呢個單位可以睇下啦。3房1廳1廚1廁。每張床都4尺以上嘅，咁好，咁我哋由而家呢個現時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喺呢個位咧係做咗 L 型嘅獅子櫃啦，咁呢度鞋櫃、飾櫃同埋呢個餐邊櫃全部做晒，連埋餐台一 set 做好晒嘅，咁呢啲係活動餐台嚟嘅，呢啲餐台輕便裝，同埋咧呢啲可以拉出嚟，可以成張台騰到廳中間，個位置會大啲嘅，咁呢個位咧係做咗一個轉彎嘅 L 飾櫃啦，咁呢個位置咧係為咗做一張餐台同埋餐櫃同埋魚缸位置而設嘅，咁呢個位置咁可以睇翻過嚟，我哋呢邊有廚房位置嚟嘅，廚房位咧入門呢個位咧就做咗 L 型廚房嘅，咁 L 型廚房呢個位係做咗轉角鑽石型嘅呢個位置，洗菜盤位置啦。係啦，睇翻呢個位啦，上櫃下櫃做齊晒，洗衣機位同埋焗爐位或者微波爐位全部一應俱全嘅。咁呢啲位置咧，我哋都根據業主所俾嘅要求同尺寸去做晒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呢個位置，嚟到呢個廁所，廁所位咧，我哋喺呢度係利用咗廁所個門收窄咗，利用翻呢個 PD 門去做翻一個收窄咗廁所個位置啦。咁廁所個位咧後邊係做咗一套櫃啦。咁我睇翻呢套櫃咧係比較大啲嘅。咁呢度留空咗，嗱，飾櫃又好，嗱。呢個鏡櫃又好啦，咁呢啲位置入邊全部裝嘢啦，咁啊做咗啦，台上個圓盤啦，空間位置比較大啦，咁呢啲位置都係做翻儲物櫃喺個下邊嘅底嘅，咁呢度有個特別之處喺呢度做咗個高櫃嘅，呢個高櫃咧，呢個儲物櫃咧就偏大啲，可以做放吸塵機位置啦，等等嘅位置嘅，咁可以睇翻嘅呢個位啦，係啦，咁呢啲位置咧就可以做翻唔同嘅高度。唔同嘅擺位可以放翻你屋企唔同嘅位置嘅嘢㗎啦，物件啦。咁呢度對面呢個位做翻咗呢個磨砂，係啦，乾濕分離嘅浴屏嘅。咁呢啲浴屏位置咧係分開咗沖涼啦同埋洗面嘅之間嘅位置嘅。咁可以嚟翻個廳呢個位睇翻，廳呢個位咧，咁呢個位係梳化位啦，我企呢個位置啦。咁啊對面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就係由門口呢個位置做起嘅。咁呢啲位係做咗一組疊級櫃啦，同埋門口呢個位置做翻啲燈位啊。當然有啲係未裝上去嘅。咁呢啲位置咧可以做翻呢啲櫃就靚啲，襯翻過嚟呢個電視櫃呢度嘅位置係大概可以放到49寸電視啦。咁嚟到我後邊呢度係用櫃間房，呢度一組櫃同埋祖先櫃係間咗後邊有3間房嘅。咁你覺得呢個3間房，好多人話認為300幾尺做3間房係一個好難嘅做法啦，同埋間隔好難走位嘅。但係對於我哋嚟講係好輕而易舉嘅。咁我首先睇翻呢個房嘅位置，可以望下由一入門呢個位間咗一個房，可以睇翻呢邊嘅房係4尺半床，可以望下4尺半床後邊做咗有個大衣櫃落地嘅，咁落地衣櫃跟住嗰邊做翻一套化妝台櫃嘅啦，成套啦，係啦，咁啊呢個位置一個房啦，咁啊轉翻過嚟我呢邊啦，係啦，咁可以睇翻呢度呢個房都做咗一張4尺床嘅櫃嘅，可以睇翻左手邊入門睇翻呢個位。用飾櫃、格仔櫃間開咗呢個房嘅，咁呢個房咧由頂到地好，呢個位置係用咗飾櫃啦、間隔啦、書台啦，跟住轉翻過去啦，後邊係做咗4尺床啦、吊衣櫃嘅，咁衣櫃咧上邊中間個位置啦都用咗格仔櫃去間啦，係啦，可以睇翻啦，轉少少位置睇到嘅，係啦，咁呢個係其中第2個房，咁第3個房啦，第3個房就嚟到我呢度呢個房啦，咁呢個房咧。就係做咗上下床設計，可以睇翻上床3尺半，係啦，跟住呢個位置空間係做咗小朋友同工人姐姐房嘅，咁呢個位置轉翻落嚟咧有衣櫃、書台，跟住下床就4尺，跟住右手邊嗰度咧係樓梯級。係啦，咁啊上翻去呢間房個位啦，咁呢個係3房設計上下床嘅，咁你睇到呢個設計，你心目中會唔會想做呢個設計呢？3房4床設計，每張床唔低於4尺，咁呢個設計嘅話，如果你中意嚟緊所有居屋、公屋同埋所有樓宇嘅，你中意嘅可以致電俾我哋公司，隨時打俾我哋安排設計師跟進你嘅設計嘅。呢集講到呢度，拜拜。